大家好啊！嗱，我要玩競爭者啊！大家應該都知我競爭者好渣啦，我競爭者很爛。嗱，今鋪咧，今集咧，我都係講中文多啲嘅，即係粵語啊。我而家講緊呢啲啊。嗱，所以咧，我下次咧就整個普通話嘅競爭者啦。好我咧呢度咧就好屎嘅，佢嘅意思真係我好渣。那我很爛，我很爛的意思。Hello， 真衰啊！我讓下佢啦，我讓一讓你。好邪啊！等我換啲武器，掛機武器。喂，大佬，你開自動喎！你不要開自動，你不要開自動。你不用開自動。咋玩啊，哥們？嗱，當我冇講過讓你啦，實在太 OP 啦你。我個大號可能好多呢喎，咁樣講。我好渣喎而家。我快死咯！我有讓你喎，但係我而家係0%，我肯定會死喎。What？ 喂，你唔射我嘅？我明明已經計咗我自己輸喎，你已經好勁啊！我鼓勵下你先得。啱啱嗰兩鋪咧，你直接你做乜近視啊？你玩還玩啊，兄弟！你玩還玩啊，兄弟！做乜緊嘅？我都冇緊你，你又緊返我。嗱，我唔想啊，我其實想讓你啊，但係你緊先，即係打先啊！
我咧就唔會讓你嘅，因為叫你緊啲啊！搞咩啊？送我一粒便便，喂，個作者都好核突喎！喂，啱啱嗰個人竟然開自動，我就算你點都冇開自動啦，大佬，改一下啲武器先。試下用呢個組合，嗱我唔識用㗎追擊，啱啱見到啦我好渣，望下次唔準，喂已經射中頭喎，嗱望下我啲運氣咧，我只可以喺度練嚟㗎，我只射佢得㗎啦，其他咧唔會話俾你聽佢死嘅。嗱，可以用其他嘅，就有啲煩咯。呢度好卡啊，因為咁都唔得。知啊你。嗱，我嘅意思係去 S， 唔係真實世界啊！嗱，呢度咧有啲唔禮貌，小朋友冇得睇。對唔住，呢度講㗎係嘛？我就係旁白嚟嘅，即係我用剪接。哇咁差嘅，我求其揾人嘅呢個聲，我成日都唔剪刀先。見到啊！我都係追擊好玩啲，我都係玩追擊算。但係小都有好玩喎，所以我決定嗱呢個咧就係好難嘅挑戰，就係咁樣，然之後要成功咯，好難噶真噶，成功咗！日日都得啦，你就算咁樣，就算你係個靈活係100都好，我想約下我個朋友喎，有冇玩㗎佢？我睇下佢喺邊先啦，你等等啊。阿黎正謙都冇玩，嗱呢個係你啊同學，記住啊，6號啊，4B 6號，我唔係講笑嘅啫，我唔好透你佢。嗱啱啱嗰個咧係我話遊戲呢個啊，呢個有個密密嘅寫住4B 6號，好啦。咁樣講埋其他啲朋友，係啊，你睇下未？有邊咧？呢個黎諾真係冇講，我大知佢個第一個名叫黎，嗱後面口誤嚟啊嗰個。你哋自己慢慢啦睇啦，除咗有字嗰啲你可以睇，你啦有字嗰啲，邊個嚟啊？呢個唔係我朋友，咦？你喺度喎？喂，你個名幾禮貌啊！而家先睇到 Cat，Thank you T，然之後 F，咪咩意思啊個 F？
佢成日都話好禮貌啊嘛。禮貌。我睇下另一個先。嗱，嗰個咧肯定唔睇得嘅，我哋。我要慢慢睇下去。邊個嚟㗎？你光頭喎，光頭，有光頭，好似真係退咗好友。經過咗佢咯，睇唔睇到啊？呢一位仁兄，嗱你咧都成日咁講噶啦，你睇到我呢個影片之後咧，求你訂閱我啊！我哋住喺好冇啦，就咁啦。蛇地，我想翻去，唉算啦，唔理啦。我哋住喺蛇地點好慘嘅屋企嚟噶，我哋係以前嘅，我住喺好舊嘅屋企，有條蛇添啊！有條蛇唔係真係我要喐噶，佢係真係一條真蛇。你知真蛇幾核突幾恐怖，識咬人中毒，我抌落垃圾桶。失敗了，我個刀法好渣，我而家先發現。反正我玩刀都唔勁噶啦，我拜拜影片。